歡迎翻到嚟《映畫春秋》。咁今次就6月20幾號嘅《映畫春秋》唔知啦。6月20幾都好啦，我哋都冇個日曆喺手。咁想講翻今個禮拜開波之前，想講一個算唔算一個影迷嘅喜訊咧？都係咁講嘅。但係我覺得就可能有啲辛苦啦，有呢個放映嘅。不如你講翻話唔係呢個放映會，係呢套戲卒之出籠啦。呢個香港譯名係叫咩咧？叫，但係就講翻先，就係應該係咩 Ethan Hawke 同阿 Julie Delpy 嘅呢個繼 Before Sunrise、Before Sunset 之後，差唔多隔近10年之後，佢哋再有個第3套嘅合作啦。咁就而家呢套叫 Before Midnight 嘅，咁而家就發行商卒之有個中文片名就叫做《情若半生》啊，係。咁啊就為咗要紀念呢套戲，卒之有個3部曲啦，咁就好辛苦喺海外揾咗個35mm 嘅版本出嚟，就一次過播晒3套呢個馬拉松式嘅播放咁嘅。一套即係一個安排，其實喺台北電影節咧，其實都係有類似嘅安排嘅。佢係安排咗唔知6月20幾號定7月頭咧，就一次過播晒3集嘅。但我有啲好奇咧，我未睇過呢個系列啦。咁其實係咪真係適合一次過睇晒3集咧？我覺得會辛苦，因為記得Before Sunset 播嗰時候咧，電視曾經重播過，連續2套一齊重播㗎。我睇嗰時候咧係有啲辛苦㗎，會係。因為點解咁辛苦咧？其實呢套戲咧由頭到尾都係兩個人不停地行行企企講對白嘅，不停地噏嘅，但係。同埋呢套戲一個好重要一個元素就係個時間啊！咁其實第一套咧，佢哋就大概94年拍嘅，係咪啊？94定95年咧，唔記得咗。咁樣啲成個系列都差唔多10幾年。隔年。咗近8、9年之後咧，佢哋就喺02、03年再拍呢個 Before Sunset。應該就係95年拍第一套，即係叫做情流半天啦。情流半天啦，咁就喺維也納發生嘅。係啊。咁第2集 Before Sunset 咧就喺巴黎發生嘅，就叫日落巴黎啦。咁點解套戲好睇就係因為個兩個同一個主角，但係就隔咗咁多年之後再相遇咧。咁其實兩套戲就有咁嘅連貫性嘅係。我就好得意，我就睇咗第2集，但係就未睇第1集嘅。我兩套都睇咗，但係對第1集嘅印象就唔大咯。因為第2集咧，其實我開頭我直頭唔知道有第1集存在啊，就睇咗第2集啊。咁但係其實都睇得明嘅，因為其實係佢哋兩個不停地交代佢哋之前發生緊啲乜嘢啊，而家係點樣啊，問候性啊。其實你同佢哋講嘅嘢咧，其實就你可以砌下就砌翻佢哋究竟發生過咩事嘅。但唔知情流半天定日落巴黎是有一套係喺柏林影展攞個獎㗎。係 Before Sunrise 係攞過最佳導演嘅。咁去到第3集，究竟佢仲可以講到啲乜嘢咧？係咪修成正果咁樣咧？今次咁就呢套新作咧，就轉咗去希臘嘅係背景係。即係希臘嘅小島度啦，即係由歐洲佢玩暈晒㗎喎。咁啊喺每一個地方玩佢嘅長鏡頭同埋一輪嘴嘅對白啦。咁啊，其實真係我都睇過，就係即係我都會覺得係好辛苦嘅，要連續睇3套。咁所以即係同埋個價錢上都比較昂貴嘅。即係可能佢運個拷貝過嚟咧，即係都可能運費貴係啦。同埋佢嗰兩個集拷貝係咪都有中英文字幕㗎？都唔肯定嗰啲。佢就冇講話係咪有中英文字幕，可能佢字幕佢另外再揾部機，即係攞個投影機打個字幕落去啦。即係我更正翻先啦，頭嗰2集就有35mm，最新嗰集應該就冇㗎啦。最新集數碼㗎啦，可能拍嗰時候佢都唔係用。因為睇翻佢宣傳嗰度咧，佢都話情流半天和日落巴黎，全球僅有的珍貴35mm拷貝空運到港。係冇提過 Before Midnight 嘅，Before Midnight 你算啦，可能佢拍嗰時候佢用嗰部機已經唔係菲林機拍啦，仲係用菲林。咁始終時移世易，咁菲林都開始喺電影界慢慢淘汰啦。咁啊，睇下大家有冇興趣啦。280蚊，我覺得真係貴咗啲啊！平均每集要90蚊要90幾蚊一套，仲要係套戲唔長嘅。同埋大家聽到呢個時候嘅時候，應該佢已經開始賣飛㗎啦。咁應該就一定要有一大堆擁迷就蜂擁去購票嘅。但係佢嘅放映時候會喺翻8月中、8月尾到啦。咁大家自己 plan 下花唔花算啊，抵唔抵睇啦。考慮下自己嘅體力啦，咁同埋即係嗰個幾間物有所值啦。咁即係當然而家呢個時候連一碟餐蛋飯都128蚊嘅時候，咁你如果睇3套戲280蚊，咁大家可以衡量下嘅。好。呢個消息講到呢度差唔多啦，咁啊講翻今個禮拜有啲咩喜上先啦？咁就會最大嗰套啦，最大一套 World War Z 就係。其實呢套係咪有 2D 版咧？
呢套有 2D 有 IMAX 3D 同埋有 3D 版嘅，即係有3個版本任君選擇嘅。但我唔係好揾到 2D 版嘅場次喎。我相信 2D 呢個版係少啲嘅應該。咁啊，講下套戲嘅陣容啦，咁就買一個人嘅啫，叫做畢比特啦。咁導演就係 Mark Foster，咁呢個導演就拍過《追風箏的孩子》同拍過呢埋呢個個機槍教父啦，新鐵金剛之量子殺機啦。量子殺機俾人評為即係近都比較差嘅。喂，量子殺機係唯一一套我睇占士邦片喺度瞓覺一套戲啦。咁就話唔知點解就揾咗佢執到呢套大製作啦。咁有啲報紙就話佢呢套戲其實超支好嚴重嘅，原本又話拍2億美金，就係話超到4億美金啊！其實我唔係好信呢個傳聞。4億美金好誇張㗎咯喎！4億真係你拍超人都唔止呢個價錢嘅。佢拍咗一個 double 喎。咁啊，其實呢套片阿畢比特自己都係其中一個監製嚟嘅。咁啊，咁睇下佢會蝕到喊定咩水賺到笑啦。咁跟住講即係第二套電影啦，第二套電影就係呢一個《愛是神奇》啊！咁上個禮拜都介紹咗，即係呢位大導演嘅，即係呢個大導演嘅點樣奇特法㗎啦。咁啊睇嘅時候有啲心理準備啦。咁第三套《黃昏四重奏》咁就係音樂節裏邊其中一套電影啦。睇呢套有冇機會稍後時間同大家講翻啦。咁到最後一套好特別嘅卡通片《花都有奇緣》。咁上禮拜我真係好中意佢嗰個點講咧？係咪叫個畫風啊？因為佢個畫面真係好少見到會咁樣將一個真係一幅幅畫一格格都係一幅畫嘅情況出現。你有冇睇嗰套戲叫《鄰居山田君》啊？呢套冇，即係呢個高崎勳嘅一套電影，香港冇上過畫嘅。咁佢係完全用水墨風格嚟到去畫嗰一家嗰4個人嘅，其實幾好睇嘅。不過就因為個風格太過特別啦，所以香港就冇上過畫嘅，仲要等咗好耐先出碟㗎。咁有碟出都好啊。咁就你咁啊，可以有時間可以睇下啦。咁就我哋今個禮拜就單刀直入講戲先啦，但係都唔係我哋今個禮拜講嘅，即係會上嘅戲嚟嘅。咁有啲戲上個禮拜，其實上個禮拜幾得意係上嘅戲全部都有佢觀賞價值。咁包括在前一個禮拜係冇一套戲大家想睇嘅。咁包括即係最精彩嗰套《天機》都有佢觀賞價值嘅。因為太耐冇睇過爛片，《天機》呢啲真係正。非常道。其實好奇怪係個導演之前拍嘅戲係《人神魔戰》啦，評價都係唔好嘅。換命派第1、2啦。所以我就唔係好明，即係電影公司即係攞依啲電影嚟去做宣傳咧，即係其實佢想吸引邊個入去睇咧？即係如果即係想吸引啲即係有啲比較即係對於電影有要求嘅人嚟講咧，即係睇你攞依啲例子嚟到去曲咧，其實我覺得就倒米嘅。其實非常道啊，佢真係對套戲好有信心，完全唔介意話俾人知個導演之前拍嘅戲有幾渣，呢套戲掂嘅。不過同埋我相信，即係演員嘅陣容都好吸引到個觀眾嘅，因為今次個陣容都算係好強嘅。咁有介紹下啦 Social Network 嘅謝西艾辛堡啦。咁啊呢個變形俠醫嘅。咁變形俠醫其實未拍嘅，但已經變咗佢代表作嘅Mark Ruffalo 啦。跟住有天生愛情狂嘅胡迪夏里遜啦。咁仲有變種特工嘅獨眼龍啦。咁啊，仲有2位即係都已經係甘草嘅已經。即係呢個蝙蝠俠嘅搭檔啦，呢個米高堅同埋一個摩根費曼，同埋女傳死訊嘅摩根費曼啦。咁講下套戲講咩先啦，不如？喂，套戲就講幾個魔術師啦，或者變魔術好叻嘅人啦。咁某人收到一個邀請，收到張類似塔羅牌嘅卡啦。跟住佢4個就合組一個團體去變魔術啦。咁背後好似有啲驚天大陰謀。咁有 Mark Ruffalo 就係飾演一個探員，要偵破呢一個魔術劫案嘅。其實唔講得太多啊呢套戲，因為穿咗橋就唔好睇呢套戲佢好精彩，佢好成功將個魔法係咪魔術同埋呢個渡海豪情式嘅劇情夾埋一齊。嗱，呢套戲其實好強烈，即係魔法，即係嗰種特別之處就係，即係好多人睇魔法就係其實就係好集中喺其中一個焦點度嘅，但係佢最後得出嚟嘅結果咧，就唔係你睇緊嗰個焦點嚟嘅，
其實呢套戲真係無論喺個畫面嘅效果上面啊，或者喺個劇情上嚟咧，都係表現到呢一點出嚟嘅。即係佢係將魔術嘅呢個精神擺喺個編劇上面咧。同埋嗰樣嘢好，我自己好中意係嘛？魔術呢樣嘢，你以為你睇得越多就係越清楚，其實唔係嘅。佢呢個魔術最緊要係分散你嘅注意，然之後係一個你出其不意嘅方式，將你蒙蔽嘅。咁今次編劇就係同觀眾嚟咗玩咗一次魔術啦。其實成套戲，我覺得即係講下呢個視覺效果先啦。其實我覺得呢套戲嘅視覺效果其實幾炫目嘅。其實即係講嗰啲魔術嗰啲效果咧。嗱，佢就第一幕都吸引咗觀眾嘅眼光。嗱，開頭第一幕其實佢就係介紹即係嗰四位大盜咧，其實即係一啲背景啊，同埋佢一啲嘅特點。咁其實佢就好清楚交代到唔同，即係嗰四位大盜咧，其實都有佢嘅特點喺度嘅。咁啊，俾觀眾一個基本嘅認識，就認識到呢四個人其實係做緊啲乜嘢啦。咁同埋呢四個人個特點咧，其實都形成有不同嘅擅長，即係唔同嘅魔術啦。其實我幾中意呢套戲係佢佈局同策局一樣做得咁精彩。即係佢個節奏其實好快嘅，其實係根本即係觀眾其實你都未有時間即係諗到究竟即係發生緊啲咩事啊？點解會出現啲咁事情？跟住佢就去咗下一幕啦，就咁。所以其實呢套戲，如果你話有冇一啲穿崩嘅地方啊，或者一啲破綻咧，其實我覺得有嘅，有少少嘅，都有嘅有一個位。但係就因為其實個節奏好快啊，其實根本你都冇時間去留意嗰啲破綻，你就去咗下一幕啦。其實真係好似啲人表演魔術咁樣咧，即係可能好快一聲跟住變第二樣嘢出嚟，你已經冇時間去諗。成套戲個精彩地方就在於，真係佢所講魔術嘅嘢，你睇得越近越多嘅，並唔代表你睇嘅越睇得越清楚。程度佢就係咁樣講翻出嚟。嗱，同埋佢聲稱一樣嘢就係話佢裏邊啲魔術效果咧，其實就話冇用，係真係練過㗎，佢哋個魔術。嗱，咁呢樣嘢真係究竟信嘅一成咧，我就未必信得晒嘅。咁視覺效果咁後期一定有執上去啦。但係即係例如話最後一幕魔術嗰個場地其實做到好靚咁啊，又投射啲好勁嘅畫面落埲牆落個大廈幕牆度，應該有 CG 嘅。嗰度我覺得應該就用咗 CG 嘅。咁嗰度唔係真係變魔術啊嘛。咁但係個畫面都做得好靚嘅，就即係又唔似佢上個禮拜講套電影咁樣啦，因為用嗰啲電腦特技真係。唔係咁今次嘅華麗係真係有得着嘅啦。即係佢適當嘅時候用適當嘅特技咯，就唔好似上個禮拜講套咁係唔係都整啲山寨特技嚟俾你嘆下咯。佢就喺視覺上面將觀眾分散個注意力啦。其實呢方面嘅其實睇套戲，我覺得好有兩套戲融合埋一齊嘅感覺。一套係《死亡魔法》，另一套就係《渡海豪情》。咁佢都係即係將即係娛樂，即係荷里活一種娛樂片嘅模式混合得好好咯。因為《死亡魔法》係好沉重嘅，咁呢個《渡海豪情》拍到後面有少少難嘅。拍到後面，我覺得其實太多口水啊！第一集 OK 嘅，我覺得。咁而家兩套戲好成功咁融合埋一齊，就變咗呢套非常到啦。咁講下啲演員啲表現先，係一套戲個演員陣容其實相當強勁嘅，係啦。但係即係佢哋要即係表演演技嘅方面，我又覺得唔太需要。今次就你都唔會有時間去留意到啲演員嘅演技有幾咁出色咯。即係我覺得佢哋做到恰如其分啦，但係就呢啲拍戲都難演嘅，同埋都即係，但係我覺得佢哋都算係表現得出嗰個好即係好合拍團隊嗰個感覺咯。嗰四位魔術師，我覺得比較突出啲都係嗰兩位即係奇英演員啦，即係蝙蝠俠嗰組搭檔啦。其實姜係咪戲都係老戲骨好啲嘅。咁反而即係叫做男主角嘅阿變形俠醫咧，就其實反而本身係應該擺落去做主線，但係我又覺得佢唔算係好突出啦。咁其實臨尾當成個局佢拆解晒出嚟咧，係有少少扣分嘅。對於我嚟講，我自己覺得其實都有即係有啲瑕疵嘅。點解咧？因為我覺得其實即係有啲自圓其說嘅，即係同嗰個位有些已經有少少變到啦。即係如果佢去到臨尾，佢將啲嘢講到太白，佢應該留翻少少留白位俾翻觀眾。即係同埋，即係點解有個咁樣嘅結局咧？即係如果你睇翻之前一路嘅劇情，最之其實應該就完全冇推到呢樣嘢嘅。我覺
覺得係，即係所以我覺得點解有啲自圓其説就係咁解，即係同你之前有一套戲要追擊枕邊咪嗰套印度片咧，即係你推到最後嗰個結局係咁樣嘅時候，你發覺原來係有跡象顯示係會推到個咁嘅結局嘅，但係呢套我就好似見到有一次過先講翻晒，唔見到有呢樣嘢出現。一次過先講翻晒啲嘢俾你哋聽。即係所以其實係有啲，即係佢個結局係有啲屈機嘅感覺㗎，我覺得係。咁冇辦法啦，我相信要兼顧到劇情同埋個魔術效果方面個導演做得好好㗎啦，我覺得已經。但係我覺得今次個節奏啊或者劇情即係已經掌控得好好啦，即係只不過臨尾佢可能太貪心要扭橋咯。即係所以有啲刻，所以我覺得我扭橋嗰度其實就有啲刻意，但係就對於嗰個影片嘅水準咧，其實就會有好大嘅影響嘅。呢套都係上個禮拜值得睇嘅一套，即係荷里活娛樂片咯，我覺得。直情打低晒今個月上過嘅大片啊！咁我哋暫時就講到呢度先啦。咁啊，一陣間講其他更加值得講嘅戲先啦，更加值得講嘅戲先啦，更加值得講嘅戲先啦，更加值得講嘅戲先啦。